迎收睇石 Sir 手機，石 Sir 係，集特會完咗啦，係咪都你都估中噶啦？冇乜估中嘅，冇乜估中啊？人人都估到嘅啦，人人都估到啊？哦，咁樣有問題，講股之後都 OK 喎、啊。OK 下啦 ，OK 下啦，拉咋？係啊，冇噶啦，有冇啊？咁你知唔知呢個禮拜日又會玩咩嘢？呢個禮拜我唔知啊。唔係咯。唉，咁樣樣啊？呢個禮拜日你又唔知佢玩咩嘢？係，係嘛？哦，你又唔知呢個禮拜日？上個禮拜日就係冇流血啫。嗯。哦。嚇、啊，又冇死人啫。係。想死死唔好嘛。哦。嚇、啊，咁呢個禮拜日使唔使死人咧？哦，唔知喎、啊。好多死事噶嘛。係。啊！哦，遲早又就要死多幾件噶嘛，即係香港局勢都仲係不穩啦。係，咁睇下又唔知死邊幾件噶嘛。哦，咁樣樣啊？咁、啊、港股影響會點咧？咪睇下點樣咯。哦，冇事就冇事、嗯，有事就有事。即係、啊就是、我又覺得嗱，即、就、係、是、你最終咧，我係覺得好簡單嘅啫，遲早死人噶啦。係，唔好喎、啊。有咩唔好啫？死人唔好咯。香港日日都人死噶，系，睇下點死嘅啫嘛。嗯，因為有人搏死啊嘛。係，咁樣樣，但係對市場影響有幾大咧？唔知㗎，唔知，睇情況，睇下點死嘅咋。係，哦，係嘛？嗯，咁樣樣，咁都睇下市先啦，睇啲知嘅嘢先啦。啊，係啦，實際，實際，好，恆生指數，很多人會說是今次恆生指數回上來是因為習特會什麼東西等等，千萬不要搞錯。喂，不是的嗎？不是。特朗普幾時打電話給習近平的？六月中啊。六月中，中什麼？中什麼？十七、十八啊嘛。十八號。是。十八號這裡這天，這裡是十九號，十八號這裡打。即彈上去啦。咁啊，十八號你打咗，夜晚打咗，咁呢度梗係積彈啦，係咪？咁即係呢度見底未啊？嗱，咁我哋睇到咧，喺呢度咧就已經就係之前見底啦。咁我哋後知後覺就等到呢日啫。係人哋嘅早嘅都已經做咗啦，係咪啊？嗯。好啦，咁好簡單，我哋睇睇喎，十九一彈彈上咧，彈到嚟呢個位，跟住喺二萬八度咧碌嚟碌去。咁好嘅消息都只係去到二萬九嘅，嗯，今日穿穿二萬九，咁之後會唔會守得到咧？我唔知道噶。係，如果喺呢度係碌翻落嚟係二萬八千六百點，甚至有碌穿二萬八嘅話，咁大家都唔使諗，哦，都點要翻翻嚟呢啲位啦，係嘛？哎呀，嗱，咁就完咗啦。可以的，是。咁原因點解咧？就因為，唉，連我都估到阿習大大同埋阿特特特會傾咩嘢，嘅結果會如何？嗯，全世界啲大佬，點會估唔到啫？係。我估嗰啲嘢喺上個禮拜六，係寫咗報紙度噶啦。出咗。出咗噶啦，咁嗰樣係禮拜五做噶嘛，咁佢哋禮拜六上晝十點半先傾偈啊，先傾偈啊嘛，係，咁所有全世界嘅人做嘅嘢，你諗諗啦，嗱十點半係美國仲係呢個係夜晚十點半嘅，哦，咁仲有啲嘢咧可以做嘅佢哋，係，例如好似喺其他嘅。喺三藩市啊，或者夏威夷市場，仲可以有到啲咁嘅交易做。咁即係最大部分要做嘅嘢，你估啲人唔係已經喺之前香港時間嘅係禮拜六十點半之前早曬佈局嘅咩？嗯，係。起碼你香港股市要做曬啦。嗯，係。係咪啊？咁所以好簡單，即使如果我用嗰個方法就去做，就 buy on rumor。哦。Sell on facts， 係咁當然啦，呢個講係買，即係同樣情況可以沽噶嘛，係係咪啊？嗯，咁然之後咧就再跟住就可以啦，唔係 buy on rumor， 係 sell on rumor， 哦，即係當個事實出嚟咧就平倉，嗯，沽水係係咪？亦都可以係 buy 同埋 sell， 睇下你要點做嘅啫。係嗱，若然係咁嘅話，咁所以唔可以解釋點解咁樣嘢咯。嗯，咁我哋要睇睇。咁嗰個貿易嘅貿談成果
是不是真有成果呢？哦，都有些啊。結婚了，是可否生仔呢？嗯，正在談，未必的。是結完婚是可以離婚的嘛。是現在他還在走入教堂啫。哦，還在走著？當然啦，未簽紙喎，未簽紙嘛，未說 I do 嘛。是我一生一世遵守你的承諾嘛。是啊，未說。但是你跟特朗普說，特先生，你可否一生一世遵守這個貿易承諾？嗯，他說了。是你這用是怎樣？是想想先。嗯，不信，直情很簡單。不信添啊。所以很簡單，暫時來到這裡就這樣了。是難搞。國企指數呢亦都一樣，上證指數呢又是咁上下，冇好大驚喜。深證指數又是啊，Dow Jones就好唔同啦，破頂喎、啊，破頂啦，係破頂啦。咁點解會Dow Jones好唔同呢？等陣會講講。哦，好啦，我哋睇睇Nikkei啦，日經又好唔同喎、啊，又上咗啲去啦。嗯，雖然都唔係破頂喎、啊，唔係，係咪啊？咁啊，美匯指數啊，碌咗落嚟喎。嗯、我都話佢95噶啦，係今次都見少少啦。咁之後咧，呢個唔係依個最咩嘅，仲要遲啲落嚟啦。我嘅即係最終嘅目標就係美匯指數係78嘅。係咁當然唔係呢一兩日或呢一兩年做到。嗯嚇，個、啊、大嘅方向弱勢，美元對日元咁而家上嚟之後就大概108。咁我呢個最終目標係。嗯58嘅，係咁當然又唔係呢一兩年去依個即係做到，又好耐之後做到時間咧，2025至2030年，係呢個期間到，或者仲入住之後，哦，咁即係我覺得最大可能性咧，我以前講係2025之後嘅啫，咁我覺得而家應該係2025至2030年度可能見到呢個情況。點解會見到呢情況？以後先再講啦。哦，嚇。好，等睇啦，系 Sir， 系集特會完咗，咁集特會之後又會點咧？就之後咁咪睇睇啲人噏啲咩嘢咯。好啊，特朗普佢講話非常出色，兩人相處好好，理解彼此，同中國達成貿易協議持樂觀態度。嗱，佢都係與中國達成貿易協議，即使而家未達成啦。嗯，未啊，係嘛？嗯。將與中國達成有史嚟最大宗協議，咁你按照上面嗰講，都未到最大啊。未好啦，白宮首相經濟庫洛德就講美中恢復談判好大件事，梗係大件事啦。但係唔保證會達成協議噃，又冇時間表，商量過短期之內，短期內無法達成協議。咁啊，兩個談判咧，最後剩翻10% 內容，唔使你講啦。嗯。啊，即係好似而家跑馬咁樣，最後個 10% 嘅路程，嗯，會爆冷噶嘛。哦。有樣嘢叫馬失前蹄噶嘛。係。有樣嘢叫大熱倒灶噶嘛。呢10% 嘅時鐘係邊個講啊？係美國財長盧姆欽講啊嘛。嗯。即係盧姆欽。是講幾個10%，即係已經清咗7788啦，9910啦咁樣樣。嗯。喂，佢由舊年5月一路講到而家都係90%噶啦。係。啊，佢硬係名人戲劇性到講傾咗應承咗99啦。係。係嘛？99.9啦，即係就啱啊0.01唔得喎咁。嗯。係咪啊？咁啊，華為美全部係黑名單之內嘅，仍然仲係嘅。所以唔好以為一陣放生你華為。對華為嘅係銷售限制，只係稍放鬆，而非特赦。阿哥，你用特赦呢個字啊？華為犯咗咩罪啊？哦，係未審啊，係咪？未判咗咯，已經係。咁點解咧？審與唔審都唔重要㗎。哦，話你係啊，係啊，係啦。咁呢度咧，大部分都敏感處理刑事禁售範圍。我好想知道有咩嘢敏感設備？嗯。一路對中國都係開放，唔即係會嘅咧，冇啊嘛。嗯，如果有嘅話，你就唔會話中國佬塌你啲嘢啦。哦，塌你咁鬼多，即係覺得冇開放咯，咁簡單啫嘛。係，係嘛？中國佬而家錢啫嘛，有錢買咯。嗯，係。好啦，共和黨參議員呢個係 Rubio 就係
特朗普咧放生華為，咁呢樣嘢好簡單啫。我只係呢個奧比魯，即係魯比奧，即是點咧？就係、是、呢個魯咧，我放佢係個魯人嘅大腦嘅腦，係、哦、就比奧奧呢、這個根本就你懵嘅，你都冇腦嘅。睇睇清楚庫洛德講咩嘢啊？嗯，係咪？係。咁佢跟住講啦，嗱唔使啊，你特朗普到時你話俾佢都得唔得㗎？因為我哋國會會通過立法重新對華為施壓，嗱咁大家明白啦。特朗普話：哎呀，我真係好鬼幫你㗎。哎呦，真係國會話唔俾你喎、啊，唔關我事㗎，我都唔想㗎。係咪？係。咁呢啲咁嘅扯貓尾嘅嘢，我哋仲要信嘅？係係。係嘛？人哋講明俾你啫，國會會卡你嘅。咁啊，中國方面咧，中美元首達成咗最重要的共識係推進以協議合作穩定為基調嘅中美關係。喂，協調、合作、穩定，可以協調不耐噶嘛？嗯，合作不耐噶嘛？穩定不了噶嘛？哦，係嘛？可以咁噶？係。咁啊，行咗去條歪路嘅話，可以轉個彎翻翻嚟噶嘛？希望，希望。係。啊，咁咧，兩國經貿團隊將具體問題進行討論。第一件事，中國外交部講咧。是絕對沒有特朗普用那麼多的是顏色的詞彙哦，好有色出色是好沒有這些東西的是 OK 好了，美國總統就說新一輪的貿易談判，那現在起碼特朗普之下有什麼不是新的，嗯，什麼都新的啦，因為他是創新的總統嘛，哦是嗎，舊的東西用了之後他都說新的嘛，嗯，即唯一一件事就是說美國有咁多人嘅，依、這個係瞓街嘅，據講有55,000人瞓街。紐約方面咧都有依個80,000。佢話呢啲係舊嘅，呢啲哦，講兩年前剩落嚟嘅，唔係我嘅，係兩年前剩落嚟嘅。哦，啲咁樣嘢係，所以佢好清楚嘅。咁啊，即係仲有啦，納瓦羅呢個人啦，嗱，佢呢個人係寫一本書係《Death by China》嘅，嗯啊，佢係蘇科經濟學家，啲人都冇唔知佢經濟學位喺邊度畢業嘅。嗯，咁就好似啲人話我，即係對話阿石老師對經濟認識，其實我對經濟唔認識嘅，我只係對石頭有少少認識，因為我讀地質嘅啫。誒、哎，認識認識係。咁咧，佢自己話美中嘅貿易談判正朝住正確方向發展。咩叫正確方向發展咧？係咪 Death by China 咧？哦，佢嘅正確方向可能係正確方向，係啊，佢嘅正確方向。因為係即係點咧？即係 rejuvenate。由中國方面俾你重生咧，嗯，我唔知道啊。哦，係咪啊？中國商務部表示咧，就中國貿策咧係依個中美經貿貿策對中國穩外貿、穩外資等咧一定嘅壓力，咁啊影響咧就可控嘅，即係有啊有，冇啊冇啦，算啦咁樣。目前咧係雖然有少數企業外遷，咁其實唔好講係少數企業，即係都有啲啲嘅。不過外遷咧最多嘅。是港澳企業和自己企業，而這個移動外遷潮在10年前有的了，阿哥，嗯，是國內的是廠家稱這叫大江大洋時代，嗯，張德江、汪洋當日來到做廣州的是即是職位的時之中，他們就已經提出了叫騰籠換鳥，是不是陌生是吧，嗯，提高在這個地方的廣東區的產業，有些不對的那些一棍打下來叫你走，嗯啊，那時候已經出了的了，啊，但現在的規模就是現在規模不是很大，怎樣規模很大，我只是說你怎麼叫騰籠換鳥，嗯，人家叫大江大洋，張德江和汪洋之下做的已經騰了很多出去了，不是東莞的時鐘，現在怎麼可以成為由以前即係搞嘅，唔止東莞，係以前東莞有大富，有依個大富豪嘅，嚇，嗯，後來要搞到即係嗰啲嚇嗰啲人都冇得撈咧，因為騰籠換鳥啊嘛。哦，好啦，《人民日報》咧就點名白宮首席呢個庫洛德，就話咩咧？就話佢係小丑式嘅表演，所謂知識產權乜嘢？喂，呢度佢話向正確方向發展。嗯，呢度佢話你小丑嚟嘅啫，係嘛？嗯，好啦，
中國電信商懷表示，仍然等待美國商務指示其日後製造的智能手機可否安裝 Google 和 Android 的操作平台。那為什麼這件事做得很重要呢？因為華為說，如果我裝到 Google 和 Android 那些，就可以在美國賣咯。嗯，只是裝個 WeChat 的，那美國怎麼賣呢？欸，他現在不是說自家有研發有一個，自己做了紅毛的時候都不賣得的嘛。嗯，當然用 Google 的或者 Android 的是易賣的嘛。是，是不是？嗯，那他就說等你這個說咯。那你如果說了出來，那騰訊，這個是華為是可以在賣部機的。嗯，咁部機嘅就有咁多鏡頭咁多剩，嚇、啊！咁你 Apple 嘅賣9000蚊港紙計啦嚇，或者到依個係15000蚊港紙計啦嚇，咁佢話賣我賣900蚊1500蚊得唔得？哦，因為大家嘅材料錢係咁多，係咁上下啦，嗯，裝嵌嘅錢又咁上下，嗯，運費都咁上下噶啦，係，因為你依個 Apple 都係運翻去美國賣噶嘛？嗯。不過我係將我賺嗰份，即使係 Apple 大賺嗰份，嗯，我掠咗佢出嚟。係。我就賺三毫子咁多啫。哦，係。咁你點咧？嗯。一於係死平鬥難戰。嗯。咁點做咧？所以即係如果佢話喂唔係喎，你都冇 Google 冇 Android 嘅話，嗯，我話知你俾我啊，送都唔要係嘛？我都要做雜誌嘅啫嘛，牙台頭。係。啊，咁啊，每日博士咧 ，Rubini 咧就好耐冇聽過佢講啦。佢話中美雙邊談判破裂咧，世界各國需要兩國之間站隊，選擇投入邊一邊。咁啊，中美之間分化將會比美國與前蘇聯之間分化更加惡劣。這個、呢個咧又係博士級嘅講嘢。嗯。我都好服嘅。係。兩個嘅分裂喎，你梗係其他要站隊噶啦。嗯，好似阿媽阿爸佢鬧離婚，咁仔女是但，你一定要企一邊噶嘛。係，你唔企一邊嘅話，你冇飯食噶嘛。嗯，又要幫阿媽又幫阿爸，咪冇飯食咯。哦，係咁企邊邊好啊？咁大家各自選擇咯。哦，係。阿爸又唔識煮飯，佢可能同你出去食飯噶嘛。嗯。阿媽煮飯，成日成日呢個鹹魚蒸肉餅，咁點咧？好咧。嗯。阿爸同你鋸扒，咁點搞咧？咁唔知噶，呢個就睇睇。不過鋸下佢冇扒鋸噶啦嘛，貴啊嘛，係嘛？好啦，佢話中美之間嘅分化將比美國同前蘇聯之間分化更加惡劣。呢句好有智慧嘅説話。嗯。不過又係好屎蠢嘅説話。誒點解咧？美國同蘇聯爭咩嘢？哦。軍事啊嘛，係中國同呢個美國爭咩咧？爭咩？一哥地位啊嘛，軍事兼一哥地位兼人民幣國際化、美元被貶化。哦，哇，爭好遠喎咁樣。喂，打緊三樣嘢。係你而家是蘇聯嘅話，有冇個華為啊？嗯，冇啊。冇啊嘛，有乜5G啫？蘇聯呢跟足人哋用4G 啦。嗯。3G 啦，所以淨係俾炸彈，人哋而家要俾魚蛋，俾炸彈，嗯，係咪？俾銀彈，仲要俾咩？仲要俾係通訊嘅嗰只 WiFi 蛋，咁多蛋要俾啊，係四蛋，你嗰陣時俾一蛋，嗯，咁啊梗係惡劣啦，係，所以佢真係末日啊！我覺得，嗯。即係佢開始講啲嘢，我覺得就係、是低咗級數。哦，我覺得係退步咗咯。嗯，係啊。咁啊，共和黨議員咧就係 Rick Scott， 佢就話中方淨係竊取技術，並唔會開放市場，對南海軍事化，仲介入委內瑞拉。喺委內瑞拉總統馬杜羅仲係正在學，又馬杜羅就係殺害當地嘅公民。他不相信能夠達成協議嘅，並且明確基於美國國家的安全立場，美方不能夠容許華為進入美國市場。嗱，我哋有分析，中方正在竊取技術，有不反對。嗯，嗯美國冇咩？哦，都有。Verizon 咪俾人告緊咯，係咪啊？嗯，中國不開放市場。開啦，開啦，開啦。
美國開給華為嗎？南海軍事化，南海那裡除了看到這個中國戰艦，看不看到美國戰艦呢？你要介入委內瑞拉，中介入委內瑞拉，特別介入委內瑞拉什麼？委內瑞拉那時冧了電嘛，中國派人去跟他駁回電嘛，美國有沒有介入委內瑞拉呢？你是想捧那個人出來，真的恨鐵不成鋼嘛，那個人是不是那、總統之的馬杜羅正是殺害那個公民，有的，一定有這個無可否認的了。咁真係另外嗰邊有冇殺咧？佢話唔能夠達成協議，基於國家安全問題，美方唔能容許華為進入美國市場。喂，咪咁咯？你又叫依個中國開放市場，你又唔俾嘢華為進入市場，好簡單，大家都係基於國家安全啊嘛。好啦 ，Citibank， 花旗經濟學家就講你咩？暫時休兵，符合預期。情勢緊張，未曾得到實質緩和，咁即係點咧？喺幕後踢腳咯。即係首先個所造成嘅關稅作用不確定性，就係暫時可以即係停一停，不過形容實際影響實體經濟，咁呢個必然啦。麥格理方面就話：，多數投資人仍然對貿易協議前景抱住高度不確定性，就算簽咗啊，你都對特朗普是否能夠遵守。要抱有不確定性啦，所以講呢樣嘢又冇用噶。G20 集團會所達成嘅休兵共識，充強嚟只係振奮市場嘅情緒。咁有人都係出錢嘅，又冇咁講。星展銀行咧就會話依個咩咧？就係一朝被蛇咬，十年怕草繩。對中美貿易談判嘅破裂嘅擔憂情緒仍揮之不去，梗係啦，揮之不去，根本。一定破裂的嘛。哦，看早定遲是吧？咁然之後咧，就係英嘅就講，無論美國、中國講法都睇唔出導致貿易談判促銷嘅關鍵問題有解決跡象，即使係最緊要解決唔到，點解解決唔到咧？係，就算而家中國話：，唉，阿哥，我認做細佬啦，買你怕啦，你做大佬啦，嚇，我跟住我幾多年幾多年就唔搞你啦。你認為特朗普及其團隊會相信的嗎？哦，我以為你說吃著相添。再跟著他，再跟著我扔扔扔扔扔到你扁了，扔到好像日本那樣。你用他之後，他還會怎麼做呢？他說我會派個人來，你所有的錢給了我，我和你看著數寶咯。你的導彈給了我咯，讓我的兒子，讓我按住咯。是不是？是。最終是這樣嘛。你會認為得唔得咧？梗係唔得啦！好啦，摩通董事即係講咧，就話咩咧？貿易咧緩和之後，全球經濟下一個不確定性因素暫時消失，係講係咁講。不過作為做一個係老細，你認為Tim Cook佢會唔會唔將係蘋果嘅生產線？愛爾啊！點會消失？即係點會依個不確定因素消失？佢就確定地一定要愛爾，係咪啊？所以呢個無論你咩嘢，如果你係現在講嘅咁，哦，我就可以多兩年做。你即刻打嘅，我就一個月都冇。係咁簡單啫嘛。消失咗，暫時啦。千祈唔好相信入咗教堂之後。就 happily day live day after， 哦，系投資者集中其他影響股市好嘅表現，咁啊梗係啦，梗唔留意好嘅你點會買啫？咁企業盈利同中國經濟改革等等等等呢樣嘢，中國經濟改革不嬲都已經公布咗噶啦。由於有貿戰，更加會多啲啲。係，儲哥同歐洲央行未來有機會減息。會進一步抵消中美貿易戰帶來不利影響，認為股市未來數月會有好表現，係有好有唔好。如果真係減息嘅話，我想請問，開採石油工業係受到刺激，抑或受到咗係抑壓咧？哦，係嘛？係。
所以就咁樣啦。嗯。咁你話若然係要睇睇，將會係嗰個貿易嗰樣嘢係點到嘅話咧？嗱，我個人嘅睇法，係好個人睇法啦。嗯。我又冇揾過習生，又冇揾過特生。嗯。整個樣嘢，特朗普會出嚟做嘅，係因為2020嘅競選，連任嘅問題。2020年競選連任咧，一個關鍵點係，唔該你伸隻手出嚟。哦，好啊，呢只，呢個就係你嘅頭，就係11月。嗯，呢度就係大約6月。哦。再跟住唔該，第二隻手出嚟啊！係，呢個就係3月。誒，咩嚟嘅咧？好啦，咁然之後呢度咧就係7月。嗯，我同你傾嘅，一路中國佬，我就算當中國佬部署咁奸啊嚇！我唔係，係哦。你估中國佬會唔會俾你一路唔打貿戰，唔打貿戰，唔去到？你選隊連任為止，係我做中國佬都唔會啦，你做都唔會啦。係哦，呢度係係選舉影響情緒最多嘅嘢。嗯，咁可能就由16月至到11月期間。嗯，我作為做要同你對壘嘅話，我係咪需要喺呢度整冧佢，製造你最大的痛苦咧？係影響你嘅係。選舉人呢、嗯、到時你不用想啦，到時11月明年9月的時候，特朗普就話中國佬咧 ，meddle in our 即係 election， 我唔係俄羅斯啦，中國啦，中國啦，嗯，咁喺呢點嚟講，中國點樣使到呢一度產生嘢咧？嗯，唔好太長，哦，又唔好太短，係、嗯，如果係去到而家就做咧、嗯，即係而家做咧，係。到時都唔記得咗啊！冇效果啊，係咪？係咪啊？係。仲一樣嘢就會出現咩咧？就係會出現嘅情況就係話習慣咗。哦，都係咁啫。係咪啊？係。咁唔掂咯。嗯。咁所以呢點咧，就係你要人有嘅記憶咧，就俾佢3個月。係。所以呢度11月嘅，呢度6月嘅話，呢度咪就3月咯。嗯。三月嘅時之中就有樣嘢啦。現在唔打仗，唔咩成。係。所有美國的廠家是不是乒乒乓乓乒乒乓乓去訂些單過來的？是。那你又用貨倉的。嗯。有些貨品你又不能夠訂很久的。嗯。會過時啦。是。會腐爛啦。嗯。倉存會有損毀啦，有老鼠咬啦。嗯。那因此在這點來說，最多是這個三月。是。最多是120日。哦。通常庫存是這麼多。嗯。三月嘅120日，咁即是幾多個月咧？三月之前褪翻120日，即係4個月啦。係褪翻出嚟，三月褪翻出嚟，11月啦。11月啦，係。嗯，係。現在係7月。嗯。咁呢個要鬧翻拍台。嗯。傾唔埋啦。嗯。喺中國嚟講，最好係幾時咧？哦，呢個3月。唔係3月。唔係3月啊？嚇！係。一定要11月。今年11月嗰陣時，嗯，或者係12月嗰陣時，嗯，你再跟住之前嘅啫，俾你攞多120日嘅貨啊嘛，嗯，你到到3月你就冇貨賣啦，哦，再跟住嗰啲，你係咪需要，嗯，係要買貴貨要俾關税嘅咧？係，一關税之後，我由3月去到去6月，去到11月，嗯，人人嗰條底褲都貴咗，嗯，2蚊雞嘅話，民怨啊！我不知道有冇民怨，係不滿啦，不滿啦，係咪啊？嗯，就係咁樣啦。嗯，所以我就覺得喺中國嚟講，談判嘅時限係就係11月到。哦，唔使買。咁可以係嗯，可以係9月嘅。哦，可以係12月嘅，冇所謂。係唔使買時間咩？啊，最好優戰啊嘛，買時間唔好咩？優戰好嘅，係優戰咧。對中國嚟講咧，最好就休5年。哦，目前嘅情況5年。嗯，點解咧？因為5年嘅時鐘咧，中國一定已經將嗰啲5G啊、乜子物資啊嗰啲樣嘢咧，嗯，
再跟住搞。係華為亦都一定抌全副嘅人力落去，去做呢樣嘢，去發展自己嘅，要代替咗 Google 或者 Android。係，我想請問特朗普會唔會俾你五年咁他條咧？連任就即刻搞你啦！所以我肯定地啊，佢一到知道啊，可以選到連任啊，第二日啊，嗰晚啊，就 Twitter 啦。如果嗰晚啊，中國都未同我鬧翻嘅話，我同你鬧翻先。哦，嗯，就要先下手啊！好，梗係先下手啦。係，如果唔先下手嘅話，冇面啊。哦，係，係咪啊？嗯，咁所以喺呢點入邊嚟講咧，我自己覺得中國最好嘅情況，就去到十一月，今年十一月就話傾唔埋單啦。傾埋單，我都拍台走人啦。咦？但係中國好少可主動地做呢樣嘢嘅。點解冇啫？係今年嘅五月，五月五號、五月六號咪咁樣咯。哦，佢唔係拍台走人，佢就話啲查查查查實嘅。哦，俾翻你美國話啫。咁你都相信美國佬真係講咗啲嘢嘅？係，真係即係可能唔係用紅筆擦，用支藍筆擦。哦，係啊，咁樣咯。嗯。所以你話由現在至到去今年嘅九月十一月度，我覺得大家玩下啦。係。咁當然咧，中間有一個係變數嘅。咩咧？最多叫伊朗佬。哦。嗯。係咪？係。有伊朗佬。咁仲有一個變數嘅。仲有係。係啦。呢、這個變數入邊嘅時咧，就叫北韓佬。哦。見咗面啦。你唔好以為佢見咗面之後嘅時鐘。一定是比較穩定啲，穩定啲得得，一定會。另外仲有一個變數噶，有係，嗰叫歐洲佬。哦，做咩事啊？咁另一美國佬，即係話歐洲嗰啲嗰頭啱啱話同見完習大大之後，哦，嗰頭已經就話歐洲啲關税又嚟啦，我關税啊咩嘢，又跟住同法國佬話我加你啲牛奶啊、酒啊嗰啲樣嘢農產品啊，要加你關税咁等於。係，喂，周圍立火頭啊！點做啫？嗯。你看到這樣做完之後，你是中國佬的，你會信跟特朗普可以達成良好、有效而他會遵守的協議嗎？哦，良好的協議我都相信的，後面那些我不知道。就是。所以既然遲又是沒有，早又是沒有，對中國來說，是不是會早一點沒有，在11月沒有，是對他影響最大。一係，特朗普就係話俾你知，嗱，你唔好搞我咧，我就俾你一去到我啊做完為止，我都唔再打翻你。點解你唔信特朗普嘅啫？唔信，點解要信啊？之前啲記錄啊，記錄唔好啊，放虎歸山啊。記錄唔好唔係啊，人人都話佢好噶嘛，中國佬唔好噶嘛。哦，咁樣樣，係咪啊？嗯。啊！睇下中國信唔信啦，係好簡單啫。嗯，咁若然係咁嘅話，大家已經知道呢盤棋若果係點嘅情況。嗯，係咪講曬咯？哦，咁你話未來嘅時鐘，咁啊仲有一樣嘢喎。咁啊，特朗普琴晚先啱講喎。唔知琴晚定前日啦。係就講呢個就係呢個中國咧，同埋歐洲咧。哦，就係走去呢個搞呢個係匯率啦。匯率係啊。貶低匯率喎，咁因此咧，我哋美國佬學咯，美國佬係哥嚟噶嘛，一做就做到啦，係，所以你點解仲會認為佢會企喺95、96嘅啫？哦，係咪啊？係，所以我估佢要落翻去啦，落翻去係，起碼嗱咁當然啦，我講嘅7、8嗰個唔會即刻到嘅，如果佢真係連任嘅話。咁好少啫嘛。哦，係。而家由依個係即係95、96啊，當係96啦，落到78，都冇見到20點子。哦，你話跌到20點子咧，先要76啊哥。嗯，係。78嗱，我俾佢都去到78嘅咋。係。你亦都唔好問我點解我會係計依個78。嗯，都係18點子啫。係。係咪啊？不過問題就係咁樣啦。喺呢個過程入邊冇嘢嘅，嚟緊嘅係一定幾樣嘢。
我以前有講嘅。哦，咩咧？未來銀紙有三種。我有你。又係嗰幾樣嘢啊嘛。係係。係咪啊？係係係。就是、元寶、陰司子同溪錢啊嘛。係。咁而家，咁阿大佬話，佢嗰兩隻嘢，做緊元寶同溪，唔係做緊呢個陰司子同溪錢喎。嗯。嗱，我衰衰地都要做元寶啦。元寶已經係三隻入邊最有價值嗰只嘢啦嘛。係。我都未做溪錢啦，都未做陰司子。嗯。所以呢樣嘢喺邊邊嚟啊嘛？咁你話點解幾年前我成日都講元寶、陰司子同溪錢嘅啫？嗯。呢、這個世界大勢之所趨。係。我亦都好耐講世界將係去零息嘅。世界將會是平的息口，準備緊啦而家，係咩？係啱啊，負添啊，負已經係啦，呢、這個有冇嘅？即係我講就係零嘅話，即係大家都係零零下，係即係喺上面咁碌碌碌下。你負嘅話，你負零點一、負零點二嘅息口同埋零係冇意義嘅。嗯，係你咁叻，你就負90% 息俾我。哇！係開心啊！即使我攞$100嚟之後，臨到依個一年之後，你俾只係俾翻$2雞我啫。嗯，你睇咁，如果真係咁嘅話，你會點做啊？嗯，係啲錢仲等唔等銀行？嗯，唔啦，唔等銀行啊！你會點做啊？攞出去玩啦！攞出去玩，係咁唔會攞出去玩啦。哦，係咪啊？係第一件事，嗯，你一定要買個餅乾罐。哦，擺曬食曬餅先。吃曬餅，係係嘛？擺曬落去，跟住啲錢等落去。點解餅乾罐咧？嗯，我睇死你冇錢啊嘛。係啊係啊，唔擺得多，係係咪啊？嗯啊，係。咁你數咗啲咁嘅即係嚇，即係嚇，揾幾條金條入餅乾罐度。哦，我唔係話你頂銀紙，係係係，係咪啊？嗯，我冇話你即係咁少錢嘅。嗯，等咗啲金條落去，係係嘛？嗯，因為點解？因為同一個餅乾罐嘅位，嗯。仲等大餅啊？唔啦，有乜等乜啦嚇？係咪啊？咁啊等落去，咁你要等嘅時咧，梗係等啲貴重嘢。點解你唔可以等呢個係隔晚咧？哦，有分別麼？知唔知點解？唔知係。嗯，因為到時你錢攞翻翻嚟咧，係就會招人上門打劫啦。哦，嗯嗯，係啱啊。嗯，必然啊嘛。係啊，會啊。必然噶嘛。嗯，因為財富藏於家啊嘛。嗯，賊佬上嚟就開價，系咁你咪開俾佢咯。系啊，咪冇錢咯，又唔好冇錢。系等兩盒紅衫魚喺度，系就等一兩個金幣。哦，擺空城計咁嚟啊？唔係空城計，系就咁多啦。嗱，呢兩個金幣攞咗，系系。不過金條喺邊度咧？嗯，就餅乾罐啊嘛。哦，系啊，嗯。佢冇嚟衰到逐個罐同你抄噶，應該唔會啦，開隔晚應該夠時間啦，係係咪啊？嗯，所以我點解要用餅乾罐咧？嗯，係喎，有道理喎。同埋餅乾罐食咗佢平啲啊嘛，隔晚咁鬼貴，係有壓訂啊，有壓訂，嗯，又招人，嗯，開隔晚係有隔晚，即係話俾你聽有錢啫，係咯。嗯，所以咧呢個世界又咁樣，嗱呢個係一個發展，好必然嘅。嗯，係。咁你睇睇啊，日後嘅時之中咧，上門打劫嘅嘢係多咗嘅。哦。如果錢係真正係負息負得好厲害，嗯，如果你負1% 息，算啦，我還你買夾萬嗰啲咁嘅錢咯。係。我就唔買啦，等呢度，同埋費事招賊佬嚟打劫。所以咧。在這裡就是我們想做的事情，我很覺得大家用一些我這樣瘋的方法去想一想，未來的股市哪些會好呢？是在任何的情況之下都會有些東西是好的，凡任何的跌市都有些市股票升的，凡任何升市都有些股票跌的，那哪一些是好呢？是想想我知唔知啊？我唔知道。誒、欸，因為點解時局喺度轉變嘅？係，即係唔係淨唔係淨揀啲高息股啫？唔一定嘅。哦，好簡單，你係高息股，嗯，你有物業收租啊？嗯，舉個例，
香港人掟炸彈，嗯，好唔好彩就掟間尼爾嗰間大廈。哦，咁你話喂，我有保險噶嘛 ？Sorry， 哦，唔包呢啲。保險條例好似唔包暴動險嘅。嗯。咁、哦、啊？嗯。點啊？係。係咪啊？地鐵高息。嗯。你唔俾佢唔知因乜事？哦。我唔講啊。嗯。因為講咗之後就要話我煽動。哦，冇，係。因咩事？佢股價會跌嘅咩？嗯，係。係咪啊？仲有一樣嘢，我再提出一樣嘢。1990年代，我唔記得係 Business Week 抑或係 Fortune， 係問過有三位當時人哋尊敬嘅所謂嘅係智慧人物。嗯。一個是 Jack Welch，、嗯、是當時 General Electric 的 CEO， 當時 General Electric 是美國最好管轄的公司、嗯、盈利賺錢能力最好的，今天不同、啊、是第二個是 Bill Gates、嗯、到今時今日微軟都 OK， 第三個是格蘭斯潘、嗯、Greenspan 前任是這個的是聯邦儲備局長。咁佢問啊 Jack Welch， 大家三個問同一個問題，你最怕咩嘢啊？嗯 ，Jack Welch 話：我最驚一起身，股票價格下跌。係，嗱好在而家 Jack Welch 佢退咗休。嗯，有排驚。如果而家仲喺度做嘅話咧，嗯，見到佢嘅通用電器嘅股票 General Electric。跌到落去四雞屎，嗯，$86跌落四雞屎啊，嗯，佢真係好擔心，係，你擔心都冇用，係咪？嗯，因為經營環境變咗，係，咁跟住，微軟 Bill Gates 佢講，我最驚一起身咧，間公司冇咗，哦，哇，你話驚唔驚啊？驚啦。點解 Jack Welch 佢一間公司佢係驚股票價格下跌？嗯、而阿 Bill Gates 話佢驚間公司冇咗咧？嗯，我想請問喺科技界嘅 Motorola、嗯、Nokia、Wangs 而家喺邊度啊？嗯，冇咯。係咪啊？嗯。另外，今時 Microsoft 喺度。因為有些嘢策略轉變得好，嗯、詳細唔講。係，不過佢會唔會揾到突然之間有個叫朱恩伯格呢個靚仔出嚟？嗯，搞個 Facebook。係，突然之間喺中國嗰度唔知有叫馬雲，嗯，佢搞叫阿里巴巴。係，再跟住死人啦！仲有多隻馬喎，叫馬化騰。嗯，搞隻騰訊。係。是不是還有一件事，有一個叫百度，叫李彥宏、嗯、還有死人有個李福書、哦、那個吉利、嗯、剛剛昨天吉利和百度才說我們合作搞車、嗯、那 Google 就會怎樣，即Bill Gates會怎樣搞呢？ Microsoft 怎樣？喂，他沒有搞車、啊嗯，如果第時你如果講 Microsoft， 好多人用電腦，嗯 ，OK， 係，即係假設他入每一部車都會有一個咁嘅自動乜乜乜乜乜嘢，嗯，嗰個都係電腦嚟噶嘛，係啊，嗰個市場有幾大啊？嗯，有幾多架車咪有幾多電腦咯，係咯，係，多唔多個人啊？嗯，係咪啊？係，仲有一樣嘢。一個車，佢淨得一個車一個電腦咩？上面唔使噶，嗯，再上啲唔使噶，係先搞掂一個無人駕駛噶嘛，嗯，搞掂無人駕駛之後仲有咩？每個屋企啊，嗯，個雪櫃都有個無人雪櫃啊嘛，係屋企仲有 robot 啊嘛，嗯，話到時一個人屋企係用幾多舊嘅電腦啊？嗯，就唔係一半。
係你嘅 laptop。所以阿標基佢講話間公司冇咗係啱嘅。嗯，即係佢所以佢擔心，大家都係一個管理政治層嘅人物，點解大家驚嘅嘢唔同咗？因為佢係一個食腦行業。嗯。Jack Welch 是一個實業，你搞定先啦，搞嚟實得嚟，你都實咗幾年啦，十幾廿年啦。朱恩伯格 Facebook 擒上嚟，使幾耐時間？因為人哋個腦好過你啊嘛。係，好啦，再有其次，格林斯潘佢係擔心咩咧？佢係擔心已知嘅應付。金融危機的工具沒有效用，哦，所以呢我成日都好記住呢三個人仔，佢提嘅嘢，嗱，佢講嘅嘢俾你2008年一出嚟嘢都得啦，而家到你 QE 又 QT，Q 嚟 Q 去 ，Q 乜啫？哦，冇用啊嘛，係，嗱，好簡單，佢係當時咧。冇詳細，好似我咁解釋嘅。嗯，即係啲高人説教，即係咁啊，好似你即係同人哋鐵板神咁。哦，石粒毛你嚟記住啊！我一字記諸若法咁樣。係，自己諗啦。九歲嗰陣時同佢講咁啊。嗯。咁樣一字記諸若法咁，我寫嚇我犯法，我唔守法。嗯。咩咧？我原來最啱原本唔係法律個法，係頭髮個髮。哦，發達個發係。我又唔知道係咪發達個發喎。係。係咪啊？啊！我而家先見，哎呀，佢真係講得啱啦！原來我冇頭髮咁樣。哦，咁樣樣係，或者唔係講法，佢話一次記住入毛咁，我死啦！我見到毛澤東，毛澤東睇起我，毛澤東掠我，哦、我呢度毛語錄，嗯，係咪？係，因為我要慳翻一毛。嗯，自己估啊，係。嗱，佢當時只係講咗幾樣嘢，就三句啫。嗯 ，Jack Welch 話：我擔心股價下跌。Microsoft 話啱心公司冇錯。嗯。Greenspan 先係話，已知嘅方法冇用。嗯。係。我只係再將佢引申，加埋今時今日嘅現時嘅世紀嘅嘢。嗯。我諗佢哋嗰陣時都唔知道。係。當呢個嘅係標基講嘅時候，嗰陣時冇朱恩伯格，都未出世。嗯。或者出咗世之後攬緊片。係咩啊？咁點啊？不過佢哋有一個咁嘅危機意識，嗯，就講咗出嚟啦。係咁，我稍微將佢即係誇大啲。你知道我哋靠口水食飯嘅，嗯，哦，呢做 talk show 嘅啫嘛，係係嘛？係 show 下咪算數咯，嗯，哦，咁就係咁啦。係咁，佢講呢三個人，我覺得一個好有智慧嘅説話。嗯，嚟緊去到未來嘅係三五七八九十，以至100年，嗯，都係應該有用的。哦，佢唔係一定係財經上面嘅方法係你有冇用冇用。嗯，你可以醫療方法冇用㗎。嗯，係，係咪？我已知嘅，而家都已經醫療上面有啦，有啲超級惡菌啊嘛，你唔可以殺到佢啊嘛。嗯，已知啲殺菌方法冇效，咁你都死啦。是所以對於很多這件事我們自己就說了接下來是有很多不確定性，嗯，大家是需要執生咯，不要認為啊我見過啦，是這樣解決就行了，嗯，對不起，哦，Greenspan 告訴你以前的方法未必有效，是上次得不代表今次得，啊，對了，嗯，再跟著沒有事我們死不去的，跟住就話執笠啦你，嗯，係冇嘢，我哋仲好有錢，嗯，我仲有十幾億，點使驚食唔過世呀，啊？係一個炸彈曬過嚟，嗯，你又將啲錢等曬落牀下底，嗯，係喎，十幾億都係金條，哦，金條應該仲 OK 嘅，係對唔住，都唔得，對唔住，係。雖然是融了，嗯，不過由於那裡成座山那樣倒下來，哦，上面有一個80多層樓的壓力，
砸住你，系你都唔知点掘啦，阿哥。嗯，系，嗯，就咁咯，系，系咪啊？你话我而家主要讲点咧？做一日和尚，敲两日钟。哦，敲两日钟添喎，仲要。唔好认为冇出路，我就要掟砖头。嗯，冇出路，人人都冇噶啦。嗯，系啊，系咪啊？冇出路，掟砖头掟呢度啦。哦，谂清楚系咪？唔系，死鬼咗佢咯。诶，唔好咁讲，唔好系。第一件事，一定要你的问题自己系你的解决。嗯，你的 B B 你自己抱。嗯，冇人可以俾你有出路。嗯，不嬲都系。中国，我哋由香港每一代人都系自求出路。嗯，你去越南。你去柬埔寨，你去乜嘢都系要自求出路。你去美国系咩摊呢度就可以有饭食啊？得瞓街咯。嗯，美国有55,000人瞓街啊，去买啦。哦，诶，总之啊，投资咩都好有危机感啊。危机感有问题自己处理。嗯 ，full stop 完了。系，咁咪唔紧诶嚟紧啦。贸易战呢几个月都可以透透先啦，吓，唔需要咁担心住。你不要以為不是11月嗎？11月我自己覺得是中國佬最後拍板給你知談不攏。哦，嗯，但是這些事可以隨時可以談不攏的。是剛剛前天才說說下個星期談，是突然之間說完下個星期談就說了我們將來會談。點解下個禮拜改咗做將來？嗯，將我下個禮拜改咗做最近會傾。嗯，咁即係唔係下個禮拜啦？哦，為什麼下個禮拜傾不了咧？嗯，電話傾住先咯。我點知啫？係電話冇得傾嘅。電話冇傾啊？係電話只係傾，我哋幾時傾？哦，約時間嘅啫。係約時間嘅啫嘛。係都要面對面啊。啊，都要咁啊嘛。嗯。啊，咁啊，再跟住落嚟嘅話，佢跟住之後你再傾。究竟要傾啲咩咧？個議程係咩咧？我哋又唔知道。嗯，係睇睇咯。對我10%啦嚇。啊，10%咯，10%嘅時候，傾到最拉咪仲有1%啊咁樣。哦，你都冇嘢嘅，1%一定傾得掂。嗯，嗰啲先最難傾啊。啊，係，誒，總之啊，睇住點行，自己執生。對，好，唔該曬 Sir。好的。嗱，想重温翻 Sir 手記流咧，歡迎到 hkt.com 嘅點面區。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我哋星期同一時間再見啦。